點解有啲人啲車都可以行到30萬公里，有啲人嘅 engine 行咗10零萬公里又開始燒偈油啊，好多雜聲咁咧？咁原因當然好多啦，但係其中一樣嘢同 running 有關係嘅。咁有朋友就話：咦，我個電動車轉數錶都冇喎，點樣去 run in 啊？歐洲嘅 turbo 車係唔係特別容易燒機油？又到龍 Sir 學堂上課時間啦。上一集我哋提過，歡迎觀眾如果有咩問題呢，係來信俾我哋或者 email 俾我哋。果然收到好多問題喎。我哋會喺今日節目嘅後邊嘅時間抽一啲出嚟解答。答唔答到你嗰條問題呢？咁啊睇到最後啦。咁當然啦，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呢個節目，多啲訂閱，多啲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有朋友問我，佢聽到兩種新車 run in 嘅講法，有啲人就話頭嗰幾百公里唔好俾佢過4000轉，慢慢開。但有另一種講法咧，就話唔應該喺固定一個速度裏邊開，應該咧係唔同速度快下慢下。咁究竟邊個啱咧？答案就係兩樣都啱嘅。即係話如果有部新車落地咧，我建議你第一唔好俾個 engine 咧超過4000轉，第二真係要快下慢下，唔好俾佢有固定嘅速度喺度行。咁唔需要好耐啫。以前啲車咧就勁細啲嘅，而家啲車叻好多啦，1000幾百公里基本上就可以完成。咁大家知啦，龍 Sir 學堂嘅作風咧都係中意將啲最基本嘅原理話俾大家聽，咁然之後咧等大家自己去解釋問題噶嘛。依架車入邊咧其實都有好多互相摩擦嘅零件嘅，咁嗰啲互相摩擦嘅零件喺生產嘅過程裏邊咧，佢未必做到一個最理想嘅狀態。去到最尾咧，都係靠佢咧零件與零件之間咧係磨靚佢，達到一個均衡嘅水平。咁以後咧就可以好襟用。有啲乜嘢係摩擦得最緊要嘅嘢先嚇？嗱，其實係有3種嘅。第一種咧就係設計嘅過程裏邊咧，本身就會設計咗佢摩擦得太緊要，所以咧就會用一陣油去浮起佢嘅。嗰種我哋叫做 hydrodynamic bearing。例如話 cylinder ring 同個 cylinder wall 之間嘅摩擦咧，佢係靠一陣油去浮起佢嘅。另外就係個曲軸同個 connecting rod 中間咧，亦都係有陣油咧係浮住佢嘅。理論上去工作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希望金屬同金屬接觸到嘅。但係另外一啲咧就冇辦法嘅，一定係金屬同金屬咧係掂住磨住嚟做嘢嘅。譬如話咩齒輪啦，又或者個 camshaft 去拱個蛙路啦，咁嗰啲位咧就真係金屬同金屬係掂到嘅。又或者 bearing 啦，咁無論 engine 或者個車身咧都有好多嗰啲金屬嘅 bearing 啊。咁最常用嘅 bearing 咧就係用鋼做嘅 ball bearing，咁嗰啲係金屬同金屬係磨嘅。咁第三種咧就係一啲軟性嘅物質同一啲硬嘅金屬磨嘅，譬如話喺個自動波箱裏邊，我哋咪好多啲咁樣嘅 multi-plate clutch 啊。咁個 clutch 裏邊咧，如果你拆開一沓咁樣咧，就會係一塊金屬，一塊非金屬。咁啊，一塊靚，一塊咧就啞色嘅。咁佢就係硬同軟互相摩擦嘅。或者大家最容易理解啦，你個避力皮就係個避力皮係軟嘅，咁啊同一塊硬嘅金屬嘅避力摩擦啦。咁呢一啲咧係軟同硬嘅摩擦。嗱，呢3樣嘢嘅摩擦咧喺個車周圍地方裏邊都會見到嘅。如果你係一個機械工程師，你要設計2件零件係要佢互相摩擦，咁其實有啲基本條件嘅。第一，最好咧就係唔好用相同嘅物料啊，因為相同物料咧佢嗰個分子嘅親和力係太接近，因為一樣啊嘛。咁有分子走過呢邊走過呢邊咧，咁磨幾磨咧個表面咧就會燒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設計盡量用唔同物料，就算相同物料咧爭少少或者唔同嘅硬度啊。咁通常咧就一件軟一件硬，同埋咧要將軟嗰件咧就唔好做到咁滑，硬嗰件咧就做滑啲。可以見到平時我哋屋企家居裏邊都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嘢，譬如打開櫃桶啊，見到啲路軌啊，硬嗰邊係拎嘅，軟嗰邊係鞋嘅。有咗呢個咁嘅設計咧，你個摩擦面咧就可以好襟玩啦。嗱，而家我哋翻嚟講翻頭先嗰3樣嘢啊，譬如一部 engine 最緊要嗰個摩擦位啦 ，cylinder ring 同埋 cylinder wall。cylinder wall 咧相對嘅 cylinder ring 咧係腍啲嘅，
亦都係粗糙啲嘅，佢有啲坑喺度嘅，坑嘅目的咧就要嚟藏啲油。如果 cinder ring 咧係硬啲嘅，咁咧個 cinder ring 喺個窩度行過咧，就會將啲油帶出嚟咧，就形成一個油膜浮起佢。咁咧個 cinder ring 同個窩咧就冇真正嘅摩擦。咁但係喺佢新嘅時候咧，個 cinder 窩雖然係用一個好嘅工藝研磨出嚟，但係咧仍然未去到最理想嘅狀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靠一個比較硬啲同埋光滑啲嘅 ring 咧，咁啊輕輕慢慢咧，同佢互相摩擦咧，係得到一個最理想嘅表面。第二咧就係話金屬同金屬之間接觸啦，譬如話個 cam shaft 同蛙佬嘅 tapping 啦，個 cam shaft 咧係擰啲嘅，擰嗰邊一定係硬啲嘅。咁佢行起上嚟咧，如果要蝕咧，就係蝕蛙佬嗰邊。bearing 亦都一樣啦，bearing 最硬咧就係嗰粒鋼珠，鋼珠係擰啲嘅。而個 bearing 外邊嗰個圈咧，中間有條槽，嗰條槽咧係鞋啲嘅。咁咧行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利用嗰個光滑嘅鋼珠咧，係將嗰條槽咧慢慢咧磨到進一步更加光滑。咁兩樣嘢都磨到擰嘅時候咧，佢就好襟用噶啦。第三咧就係硬嘅嘢同軟嘅磨亦都一樣嘅。如果你嗰個譬如波箱入邊嗰啲 multi-play clutch 啦，非金屬嗰邊咧係要嚟提供摩擦嘅，係軟腍腍嘅；而硬嗰邊咧係擰嘅。咁佢新嘅時候咧，個接觸係未必係最好嘅。咁然之後透過互相摩擦行一行咧，行靚佢。嗱，你諗下呢三樣嘢，我哋都係希望佢由最初嗰件嘢生產出嚟，仲有好多毛刺啊、凹凸嘅位咧，係將硬嗰邊、擰嗰邊，去將腍嗰邊、粗糙嗰邊慢慢磨平佢。咁所以新車慢慢行靚佢，咁呢樣嘢好容易理解喎。呢個咪叫 run in 咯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解釋咗一架車新車嘅時候點解唔好開咁快，因為兩個面未行正嘅時候，你夾硬高速咁樣磨佢嘅話咧，就真係會磨壞。但係點解有人話一個新車我哋應該係又唔好去固定速度裏邊咧，又應該係不斷改變速度啊？快啲啊，慢啲啊，甚至乎死啦！我新車我開工要行條高速公路，咁啊固定速度點算啊？唔怕，你都可以轉下波啊嚇。總之咧，令到個 engine 唔好長期喺一個固定嘅速度裏邊行。點解會咁啊？仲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嗰個 main bearing 同埋嗰個 connector rod 係稍大過個曲軸。咁因此咧，其實我哋所謂個 piston 啊，上落嗰個上死點同埋下死點咧，其實佢會隨住個速度咧係會有變化喎。如果我速度好快嘅話咧，佢咧就一衝就會衝高啲，一落就會落低啲啊，因為有慣性啊嘛。如果我哋一部新車，我長期用一個好慢嘅速度咧，咁即係話咧個 piston 咧永遠都唔會衝過某一個界限嘅。如果你快啲咧，佢就可以再上高啲。咁如果我哋長期都用慢車行下，咁個 piston 咧就會同個 cylinder wall 之間咧就磨下就磨咗一級喺度咯喎。好啦，到你 run in 完咗啦，我要開快車啦，咁我就一下個就衝過嚟。咁由於嗰度已經俾你磨到有一級喺度啊嘛，咁你一衝，咁嗰級咪崩咗咯。嗱，新車你唔覺嘅，但係耐咗之後咧，個問題就嚟啊！點解有啲人啲車都可以行到30萬公里？有啲人嘅 engine 行咗10零萬公里，又開始燒偈油啊，好多雜聲咁啦。咁原因當然好多啦，但係其中一樣嘢同 run in 有關係嘅。咁但係而家咧越嚟越多電動車啊嘛，好多人就問我，咁電動車有冇 run in 啊？如果大家頭先有聽書嘅話咧，自己識答嘅，因為電動車裏邊都有齒輪，都會有 ball bearing。咁呢啲咁樣嘅金屬元件係金屬與金屬之間互相摩擦咧，其實係一樣嘅。喺新嘅時候咧，都建議大家唔好一開就開咁快，等佢慢慢行靚嗰個金屬表面，咁以後就會襟好多同埋靜好多嘅。咁至於電子元件係點咧？電子元件你又唔需要擔心，基本上行大電流嘅電子元件咧，喺工廠生產嘅過程裏邊咧，佢有個工藝嘅，就係一定要將呢啲咁樣嘅元件咧，通一個高嘅負荷，放喺一個溫度高嘅環境裏邊咧，去煲一輪。電子行業呢一個咁樣嘅工藝咧，就叫 burn in， 就唔係叫 run in 啊。咁其實個原理都一樣嘅啫，就係話我用最嚴苛、最大負荷嘅方法咧，去令件電子元件工作一段相當長嘅時間。
咁如果經過呢個測試都冇問題嘅話，以後用起上嚟就會放心好多啦。咁所以咧，電動車仍然係需要作適度嘅 run in， 但係就唔需要太擔心佢個電子元件。咁有朋友就話：咦，我個電動車轉數錶都冇喎，點樣去 run in 啊？我哋所謂嘅 run in 意思即係話一部新嘅電動車，你唔好作好急嘅加速啊，唔好一下子開到好快啊，用一個舒服啲嘅速度，同埋咧用一個非均衡嘅速度，即係話咧你又快少少，又慢少少。由於佢冇波箱啊嘛，佢一速噶嘛，即係話個碌快嗰個摩打跟住快噶啦。咁你咧就快下慢下咧，就唔需要好耐啫，幾百公里嗰啲 bearing 溫順晒，咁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好長久、好舒服嘅駕駛旅程啦。Chris Wong 問點解 engine 會燒機油啊？另外一位朋友 Young Ta Chan， 歐洲嘅 turbo 車係唔係特別容易燒機油？其實去分析燒機油問題咧，首先你要確定呢一個燒機油係正常嘅機油損耗定係不正常嘅燒機油。不正常嘅燒機油咧係燒到冚冚聲嘅，即係你幾千公里裏邊咧可能要倒成桶機油落去嘅，死氣喉有煙嘅，拆啲火嘴出嚟咧又冧冧嘅。呢一種係屬於不正常嘅燒機油啦，通常係個車壞咗啊。例如話你個 piston ring 卡住喺個 piston 裏邊，做唔到正常嘅動作啦。又或者嗰啲蛙佬嗰個油封係壞咗，咁喺個 cylinder head 裏邊啲油走咗落燃燒室嗰度。嗱呢一種咧就同歐洲車、日本車、美國車冇關係嘅。你個車壞咗，你就係燒機油啦，你就要整㗎嚇。咁另外一啲咧就係正常嘅機油損耗。好多時聽到有啲爭拗嘅，即係話，我點解呢個車燒機油攞翻廠嗰度？啲廠就話正常啊。嗱，我哋咁樣睇，有啲車嘅車廠佢真係設計到咧架車嗰個機油嘅消耗量係多啲嘅。啊，通常有咩嘢設計會影響到嗰個機油嘅消耗量咧？有兩樣嘢嘅。第一就係個水溫，有啲車廠咧，佢希望自己嘅車個性能高啲啊，佢就將個庫輪嘅水溫咧係升高啲。你查 spec 都查到嘅，有啲車廠嘅水膽個溫度咧係高10幾度嘅，咁於是乎咧個 coolant 嘅溫度係高啲嘅。咁我哋知道氣缸裏邊嘅溫度咧係靠啲 coolant 帶走啊嘛，你 coolant 溫度升高嘅話，咪翻到嚟個氣缸壁嗰個溫度都高咗咯。個好處就係我少啲熱量流失啦，但係個缺點就係我個 cylinder wall 個表面咧係要嚟藏機油噶嘛，咁如果你溫度再升高啲咧，就好接近機油嗰個boiling point 喎，咁你機油咪好容易霧化咁就燒咗佢咯。因此咧，你個水溫高，效率係會提高嘅，但係嗰個機油消耗量咧都會高咗嘅。另外一種咧就係啲高性能嘅車，佢由於好高性能，好個 piston 行得好快，佢都要確保cylinder wall 同埋 cylinder ring 係唔會燒啦。所以咧佢喺嗰個 cylinder wall 嗰個行磨嗰個油坑咧，佢會做得深啲，去藏多啲油嘅。咁呢一種設計咧，性能高嘅話咧，亦都係會令到個機油個消耗量係高啲嘅。咁點為之一個正常嘅消耗咧？有個指標嘅就係話，我個消耗量咧係唔會惡化嘅。即係譬如我行5000公里，我真係要入一升油落去，而次次都係要咁樣，但係冇多到嘅，冇話越嚟越多嘅。咁呢一個情況咧，就算係正常嘅機油消耗。你唔會見到有砰砰聲煙啊，唔會拆支火咗出嚟又冧冧，咁呢啲係唔需要擔心。有一位朋友叫做 Roland Wan， 乜嘢叫做 Camber， 咩叫 Caster？ 呢個咧係屬於 front wheel alignment 嘅學問。咁詳細背後嘅原理咧係比較深嘅，但係我可以簡單介紹啲基本嘅概念俾大家知啊。譬如你想像你喺個車嘅上高喺個天度望落嚟，望住個頭碌。咁如果頭碌直嘅，咁啊冇事發生啦。但係如果個頭碌咧係咁樣向入咧，我哋就叫 toe in； 如果係向開嘅咧，我哋就叫 toe out 啦。如果你對正個車頭望住個車，見到兩個碌咧係垂直嘅咧，咁就冇事發生啊。如果個碌咧兩個碌係呈 V 字形嘅咧，我哋咧呢一個咧就叫做 positive camber。如果你正面望住個車，你見到兩個碌係咁嘅咧，咁呢個咧就叫做 negative camber。所謂 caster 咧就係
你可以想象啦，如果個轆轉彎嘅時候咧，我哋講翻一個轆啦。如果一個轉彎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應該繞咗條軸去轉嘅。咁如果嗰條軸係完全垂直嘅，咁啊冇事發生啦。但係如果你嗰條軸咧係向後傾嘅話咧，咁佢轉彎嘅時候咧，個轆就會咁樣。咁呢個咧就叫做 positive caster。咁啊，以前啲車咧係試過反轉嘅，而家冇啦。咁咧嗰啲就叫 negative caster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樣嘢嘅，讀者冇問，幫我順便講埋咧，就係如果呢啲軸咧，如果係你正面望住架車，如果嗰個轉向軸咧，如果係斜擺咧，我哋呢個咧就叫做 SAI，叫做 Steering Axis Inclination， 都係會影響架車嗰個性能同埋轉向嘅。咁呢四樣嘢影響係最大。咩時候應該做四輪定位咧？嗱，首先如果你個車嘅前懸掛係有裝拆過嘅，你就應該要做一次。如果你發覺呢條車胎係有不正常嘅損蝕咧，你亦都應該做一次。咁至於有人問需唔需要我每次換胎都做一次咧？如果你條舊胎拆落嚟，你發覺損蝕係好均勻、好正常咧，咁你應該冇需要嘅。讀者 Ray 張佢咧就問 Atkinson Cycle 同 Auto Cycle 有咩唔同咧？Auto Cycle 我哋上一集都講得好清楚啦，就係四循環啦，你吸、壓縮、燃燒、排氣，咁 Auto Cycle 啦。Atkinson Cycle 同 Auto Cycle 最大嘅分別就係你吸氣入嚟嗰個行程短啲嘅，跟住壓縮、燃燒、膨脹嗰下咧，我行長啲喎。呢樣嘢咧係100幾年前發明㗎啦，當時咧係用啲好複雜嘅連桿係達到呢個目標。而家咧我哋有一啲可以控制到出神入化嘅可變 variable valve timing， 我可以將嗰個蛙佬吸氣過程裏邊咧，我都一路唔俾佢閂，於是乎你吸咗，然之後我咧就嘔翻一半出嚟先至閂，咁然之後咧咪得到同樣嘅效果，就係話我吸入嚟嗰個量少，但係我工作個排氣行程係長。個好處就係我可以吸少啲嘅氣，我用長啲嘅行程嚟做嘢，攞盡晒嗰啲動能，咁個效率咪高咯。咁你可能會話，我不如咪吸多啲咪仲好。咁你吸多啲，你燒多啲油嘛，交多啲排廢啊嘛。而家我係吸少啲，但係做多啲嘢喎，咁咪幾好。嗱，當然啦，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嘅，呢一個咁樣嘅 cycle 咧，的確係提高效率，但係佢有個缺點咧，就係佢個 drivability 同埋個反應咧，都係冇 auto cycle 咁好嘅。咁點解近年咧就咁中意用佢咧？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，好多車就行咗 hybrid 喎，咁起動有摩打 drivability 變咗唔重要啊嘛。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啦，嗰個可變活反開關咧做得好叻嘅。我有需要就用，冇需要咪唔用，咁咪冇問題咯。所以點解而家車越嚟越多用 Atkinson Cycle， 有啲人用咗就話俾你聽。